大家好，我係 Wonderful，多謝你嚟我嘅頻道。口味濃淡各有所好，我點選嘅菜式未必係你喜歡嘅菜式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今朝早同兩個屋企人嚟呢度飲特價早茶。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係10:40㗎啦。服務員話：如果11點前冇人埋單，我哋就飲唔到特價早茶㗎啦。等咗5分鐘左右就有位啦。特價早茶嘅時間就係星期一至星期五，假期除外。即使嗰日係假期呢，就冇優惠㗎啦。特價早茶呢，就係朝頭早9點鐘至到11點鐘，大中細點呢，就係6個9毫半㗎。計埋點心啦、甜品啦同埋粥呢，就有31款。細點呢就有2款，中點就有10款，大點就有8款，合共就有20款。即係呢20款呢，可以係6個9毫半。如果我有睇錯嘅話，請原諒。佢哋嘅茶錢呢係3蚊一位㗎。我哋喺11點前落咗單，叫咗8樣點心。台面都擺咗午市套餐嘅餐牌。11點半後，部分嘅食客已經埋單離開㗎啦。呢煲粥好大喎，原本係中點，因為特價6個9毫半。呢個柴魚花生老火粥稀傑度適中，唔錯。柴魚同埋花生都煲到好腍啊，味道適中，食完又唔會話覺得口渴。左邊嘅呢就係黑松露真菌菜苗餃，右邊嘅呢就係漁村蝦餃王。蝦餃皮唔厚，目測都隱約見到蝦。蝦餃都好大粒下喎，脹卜卜啊！唔知道裏頭有幾多隻蝦呢？估計有3隻蝦左右啦。蝦餃皮嘅口感唔粉，有少少煙韌，蝦肉爽口彈牙。黑松露真菌菜苗餃，佢個餡料味道濃郁，餃皮嘅接口唔厚唔硬。呢個齋素鵝主要係用腐皮嚟做㗎，做法雖然簡單，但係我幾鍾意呢一種做法。腐皮嘅味道同埋軟硬適中，佢唔會油冧冧。全部點心嚟齊，食邊樣呢？咁就食燒賣啦。多倫多嘅燒賣特色，好大粒下㗎。呢度嘅燒賣嘅味道好特別，冬菇嘅味道都幾濃郁下㗎。豬肉、蝦肉、少少嘅冬菇粒，加埋爽脆嘅魚子粒，味道 OK，冇怪味。紫金醬個醬料嘅名都幾特別喎。鳳爪嘅顏色唔係咁深色，亦都冇巢皮。目測似係皮爽肉滑鬆軟，有蒜香醬嘅濃郁味道。梨骨夠腍有咬口，味道正常，唔鹹。只要排骨新鮮，味道調校適中，好少會失手嘅。普普通通嘅蒸排骨，夠腍，但係就冇一食難忘嘅感覺。如果唔係特價早茶，呢個南瓜仔係大點嚟嘅。餡料同埋味道呢，個人覺得佢質素當然好過鹹水角啦，外層鬆脆軟糯。都係個人口味嘅問題，
我覺得個外層呢較為甜咗一啲啲。剩餘嘅點心拎返屋企再食，佢個外賣紙袋都幾靚喎。稅同埋小費都計埋喺張單裏頭㗎啦，連埋稅同埋小費，平均每個人大概係27.2毫半。以食物嘅質素、服務態度同埋進食環境嚟講，我哋都滿意。約咗朋友喺呢度見面。營業嘅時間建議上佢哋嘅官網查看。貓貓個樣好可愛啊！凍奶茶嘅味道呢，中規中矩啦，佢唔係好大杯，我應該好快會飲晒㗎啦。隻貓貓好快就搞成咁啦。呢個沙律只係一般嘅啫，係我自己嘅問題，我點錯食物。呢個炸雞三文治都幾好味㗎，佢肉質唔乾嘅。目測個雞髀都好乾好柴咁喎。朋友食咗就話佢唔乾唔柴，都幾好味。我攞咗啲牛肉同埋薯條嚟食，好有驚喜啊，幾好味啊呢個。除咗食物，呢度枱與枱嘅距離好寬闊㗎，坐得幾舒服。